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今日叮叮科創大賽2025嘅比賽簡介會。我係叮叮科創嘅 Crystal 啦，亦都係代表香港電車商務及品牌部嘅 Crystal 嚟嘅。今日好高興認識到大家啦，亦都好多謝大家咧係抽空喺一個星期三嘅下午咧嚟聽呢個簡介會嘅。咁我哋就而家會馬上開始。咁我哋今次呢一個簡介會咧，我哋會做翻一個錄像。咁如果有任何老師或者任何同事或者同學仔需要之後係再參考翻我哋今日講嘅資訊咧，隨時我哋之後都會 send 翻一個網上面已經錄播咗嘅一個連結俾大家嘅。好，咁我而家就馬上開始啦。咁again 啦，多謝大家支持叮叮科創啦。咁作為香港電車公司嘅姊妹公司咧，叮叮科創咧其實已經連續第3年咧去舉辦呢個嘅叮叮科創大賽。我哋其實個目標咧係一路都希望可以將叮叮用教育以及科創嘅形式咧繼續承傳落去，令到我哋下一代咧可以被 empower 幫助叮叮繼續行到下一個世紀。另外亦都可以俾一個平台佢哋發光發亮嘅。咁大家呢度都會睇到一啲我哋上年嘅花絮啦。咁我哋上年咧，其實就去咗香港科技大學嗰度去做咗我哋嘅 Grand Challenge 嘅最後嘅總決賽。咁亦都盛況空前啦，有好多唔同公眾人士甚至學校參與。今日我見到今日嘅參加嘅簡介會，好多學校咧都係我哋上年一路有支持叮叮科創學校。咁在此咧，亦都再多謝大家一路對叮叮嘅支持。咁我哋不如就睇下一條影片，係睇翻我哋當日嘅盛況，亦都各位同學仔努力嘅成個過程啦，亦都可以參考下我哋成個比賽嘅格式，因為亦都有好多新嘅學校咧，其實從來都未參與過我哋呢個比賽嘅，咁所以你都會望到其實叮叮科創咧嘅成個比賽嘅格式會係有類似一個 hackathon 嘅形式，就係同學仔喺遞交完一個 proposal 之後咧，如果入到最後10強嘅時候咧，就將會喺一個場地嗰度咧，就會做一個以攤位形式，有唔同嘅公眾人士啦，我哋嘅評判啦，甚至學校嘅代表咧，會去到佢哋嘅攤檔面前啦，去希望聽到佢哋嘅介紹，或者做一個 elevator pitch 嘅。咁所以呢個亦都係同學仔可以去望一望，其實其他學校嘅做法啦，佢哋點樣去佈置自己嘅成個 prototype 嘅展示，另外喺乜嘢嘅方式可以最能夠 engage 到在場嘅觀眾啦，在場嘅公眾，因為每一位公眾，每一位嘅評判啦，甚至我哋嘅學界人士咧，都有一個投票權，可以讓到大家進入到最後嘅比賽 presentation 嘅舞台嘅。咁我哋喺而家你見到舞台上面咧，其實就會係我哋會喺個十強裏面咧，我哋會選取3強上台去做個 presentation。咁我哋都有不同嘅獎項啦，去可以 reflect 翻大家喺唔同嘅項目或者領域上面咧有傑出嘅表現嘅。咁一陣間會再講多少少關於獎項以及成個比賽嘅規格或者規模嘅。講多少少關於叮叮科創啦。咁知道有好多新知，亦都有舊友。我哋叮叮科創咧，其實係香港電車嘅姊妹公司啦。香港電車咧1904年成立，去到今年咧已經121年㗎啦。香港電車100%咧係香港組裝製造，亦都係健力士世界紀錄嘅保持者。我哋喺2021年嘅時候申請咗健力士世界紀錄，係全球最大仍然喺運行之中嘅雙層電車車隊。我哋每日咧服務緊香港島20萬嘅乘客。有2個電車廠啦，總共120個車站，服務緊全部嘅關於香港，無論係我哋喺香港島嘅居民啦、遊客啦，甚至係我哋每一日營營役役嘅學生咧，都會使用到電車服務嘅。咁香港電車係全資隸屬於我哋法國嘅 RATP Group。法國 RATP Group 咧係一個國營嘅交通企業，亦都係世界上面第3大嘅交通工具營運商。而喺呢樣嘢上面，我哋啱啱講咗關於 RATP 啦，亦都關於香港電車啦。點解香港電車有一個姊妹公司叮叮科創嘅成立咧？係希望我哋可以透過我哋過百年嘅我哋去做組裝啦，同埋製造電車嘅工藝，亦都希望將呢樣嘢透過 problem-based learning 啦，或者 design thinking 咧，可以幫助同學仔咧去認識多啲首先香港嘅電車啦，另外亦都知道香港製造嘅一啲故事，同時間可以幫同學仔去了解多啲未來工
作需要嘅技能，透過電車作為一個載體咧，幫助同學仔喺佢哋嘅 profile 啦，甚至佢哋升學嘅路上面咧，可以加分嘅。咁而家叮叮科創由2022年開始行到現在咧，其實我哋有4個嘅旗艦嘅 program 啦。我哋首先有一個係同 MIT 香港合作嘅 Design Thinking for Urban Mobility 啦。咁主要咧就係希望用 MIT 香港本身非常之出名嘅 Design Thinking Methodology 咧，但係去思考關於香港喺 mobility 上面嘅 problem statement，從而讓學生有一個平台咧，去建議有關於香港交通工具啦，或者城市規劃嘅創新嘅方案嘅。另外當然亦都有我哋一路支持我哋嘅香港科技大學啦，咁亦都係香港科技大學一個工學院第1年嘅一個 program， 佢哋就將佢變咗一個香港嘅中學生甚至小學生都可以去嘗試嘅 3D modeling program， 而個載體咧同樣地都係透過學習點樣去做一個電車，從而去設計一個智慧城市。咁我哋最新嘅拍檔咧就係我哋嘅新加坡嘅夥伴，就係 Civil Singapore， 亦都係南洋理工大學同我哋一齊合作嘅一個關於 sustainability program， 而呢個 program 咧亦都得到聯合國 UNCTAD 嘅教科文組織咧去可以認可我哋嘅一個 sustainability program。咁當然亦都有我哋自己本身同資優專家合作嘅 AI program， 希望透過 AI 去做到唔同嘅 problem solving 啦，亦都可以做到唔同嘅 social innovations 嘅。咁亦透過我哋剛剛所講嘅所有旗艦嘅 program 咧，其實我哋亦都好好運用到我哋 RATP 作為一個國際第3大嘅交通工具營運商，我哋喺世界各地咧都做緊好多唔同嘅 site tour。當然可能過去嘅一啲時份咧，有啲學校已經參加過我哋嘅新加坡嘅 study tour 啦。咁而同時間咧，我哋都相信咧，其實 STEM 嘅學習或者我哋所有嘅學習進程咧，其實唔一定要局限於在本土嗰度發生，其實可以喺海外，甚至係會唔會可以直情將你哋嘅 idea 去同海外嘅一啲工業領袖啊或者行業領袖去 present 咧，所以我哋會好好透過我哋 RATP 嘅國家級嘅網絡，去讓到大家或者香港嘅學生可以見得更加多世界各地做緊啲咩嘢，所以就一定會有 Paris， 我哋喺嗰度利用我哋喺當地嘅人工智能啦，我哋嘅無人駕駛啦，甚至我哋工業嘅發達或者文藝嘅發達咧，希望將學生嘅眼界開得更闊。而新加坡我哋最近咧，其實同 SBS Transit 咧就已經投得做 online 嘅一個 operation， 所以我哋會去到當地咧睇新加坡嘅 smart city 啦、sustainability 啦，甚至佢哋喺無人駕駛或者成個城市規劃裏面咧，佢哋行得有幾前。而且亦都有啲乜嘢係可以透過新加坡同香港嘅互相學習咧，令到香港嘅學生咧可以喺未來上面咧，關於城市規劃嗰度可以學習得更加多。咁我哋而家開始講下關於我哋今年我哋嘅 Grand Challenge 2025我哋嘅主題啦，同埋我哋所有關於比賽嘅細節啦。今年嘅比賽主題咧，會係大家而家喺熒幕上面見到，就係城市中嘅綠洲，智慧聯繫締造可持續生活 Nature in the City Smart Connections for Sustainable Living。咁所以顧名思義咧，Nature 同 City 係一個好重要嘅 keyword，就係講緊我哋點樣將我哋嘅 sustainability， 我哋嘅 nature 帶入去城市嘅中心，作為一個智慧嘅連結，去讓到我哋嘅生活入邊咧係可以有綠色呢一個板塊嘅。咁講咗主題啦，我哋講下有個組別，另外就係有邊啲同學仔可以參加啦。我哋嘅組別咧分別會有中文組及英文組，咁呢個同往年咧係一樣嘅。咁參賽資格咧就會係中2至中4嘅學生，我哋講緊咧就係2024至2025學年，現在係中2至中4嘅學生，或者係國際學校 Grade 9 to Grade 11都係啦，2024至2025 academic year Grade 9 to Grade 11嘅學生咧就可以參加啦。咁參賽嘅形式咧需要係以團隊嘅形式參與，可以係小至2個人，最多係4個人。係啦，咁作為一個團隊去參與，而參加嘅形式咧，必須要由學校去提名嘅。咁所以咧，如果我見到今日都有好多同學仔參加咗呢個 briefing 啦，如果有同學仔自己係好想參與，而希望亦都係已經揾到你嘅隊友啦，你可以咧主動同老師去申請，透過老師去幫你報名嘅。咁我哋過去嘅2年咧都有呢個嘅 case 係同學仔 initiate 學校去參加，咁所以我哋係只需要係老師作為一個聯繫方去幫手大家去做嗰個 coordination 就可以㗎啦。
咁講下評分標準啦，評分標準方面咧，其實就會有5個大範疇嘅。咁最大嘅環節咧，就一定係科技同創意嘅元素，因為呢個都係一個 STEM 為主嘅一個比賽啦，亦都會好着重睇大家最後出嚟嘅方案同埋 prototype，所以科技元素同埋創意元素好重要。例如你應用咗乜嘢嘅科技嘅唔同嘅技能啦。或者新嘅科技去實踐你嘅方案咧，或者呢樣嘢會唔會喺市場上面其實係非常之創新，或者個前瞻性好高咧？咁呢個我哋一定會睇佢喺呢個科技元素上面嘅表達啦。另外，當然我哋剛剛所講呢個係講 nature in the city，咁所以個 sustainability 咧亦都係非常之大嘅環節，佔25%，就係講緊我哋呢樣嘢點可以 promote 到 sustainable 嘅 urban living。係講緊喺城市生活裏面呢樣嘢係點樣 promote 到個可持續性。咁另外嘅3個環節咧，就係各自有15%嘅。首先就係一定要係一個 feasibility 可行性，你提出嚟嘅方案前瞻性好強，創意好高，亦都用大量嘅科技元素。但係呢樣嘢原來係唔能夠實踐嘅話咧，咁好可惜都係會喺呢個方向會扣分嘅。所以大家喺諗你哋嘅方案嘅時候咧，必須要喺個實用性及個創意元素咧攞一個好好嘅平衡。咁而另外嘅15%，另外兩個15%咧就會喺你嘅 communication skills 啊。咁呢個 communication skills 嘅意思就係喺你本身去表達你嘅 proposal，你去點樣去處理你成個 proposal 嘅成個 communication，或者點樣去表達你嘅方案咧？首先喺 proposal 上面會有個呈現啦。第二，如果能夠入到10強嘅時候咧，就好似剛剛大家喺個影片見到就係你喺呢個攤位嗰度，你點樣做你嘅 elevator pitch，讓到評判或者公眾喺短短嘅1分鐘裏面咧，已經掌握到你講緊嘅方案。你嘅創意係啲咩？個實用性係點樣樣啦？咁最後科技應用咧，就 use of technology 咧，其實同剛剛所講嗰30%有少少似，但係呢個咧就真係講緊大家喺 prototyping 嘅時候，你點樣去用個 prototyping skills 去將你嘅創意方案咧，去呈現喺大家嘅面前。咁所以第一個30% 係講緊個 idea，the use of innovations，use of technology。第二最後嘅15%咧係講緊 prototyping，how much technology 係 apply 咗喺你個 prototyping 啦。咁呢度咧都會根據我剛剛所講嘅所有嘅評分咧，其實有個細節，大家可以最後參考返，而所有相關嘅 information 咧都會喺我哋網站上面呈現嘅。好，咁講咗咁多，好似都比較框架上面嘅嘢啦，咁我而家會落多少少細節俾大家睇嘅。係啦，咁啊，所謂嘅細節就係首先大家點樣去揾到我哋嘅 proposal 啦。咁就係我哋今日開始咧，我哋網站會正式開放啦。大家喺我哋網站就係 tramplus.net 上面咧，就會見到 Grand Challenge 2025嘅網站。咁大家進入到網站嘅時候，就會見到一個版面係寫住 application。而家我哋紅色框框寫住個位置咧，就係講緊 proposal template 嘅 download。因為我哋都希望大家可以喺一個框架入邊咧，有限嘅頁數上面去呈現你嘅創意。因為如果係大家都用好冗長嘅 proposal 去表達咧，其實未必係最適合喺呢個比賽上面呈現嘅。所以我哋會有一定嘅框架話俾大家聽，我哋需要見到啲乜嘢嘢。而呢個亦都剛剛所講 communication skill 最重要嘅一個環節就係喺一個好精簡、好能夠一語中的嘅情況之下咧，去表達到你嘅創意。咁喺個 proposal template 我可以 walk 大家 through，讓大家望一望，其實係一個點樣嘅狀態。咁當然啦，其實你喺睇個 template 之前，你會諗咩叫 nature in the city？其實點樣去理解啱啱所講嘅 sustainable urban lifestyle 咧？其實你可以諗下，會唔會喺生活中我哋見到好多唔同嘅挑戰，例如喺我哋嘅而家我哋見到嘅石屎森林入邊。其實我哋見到石屎，我哋見到個森林，咁我哋點樣可以將我哋嘅綠色帶入到去我城市空間入邊咧？或者你而家覺得某啲其他嘅國際城市，佢能夠將綠色融合咗喺城市生活入邊，咁佢哋係點樣做到咧？呢樣嘢點樣應用到喺香港咧？亦都點樣可以令到人係對於綠色呢件事嘅關注度更加高？你將綠色帶咗去城市入邊，但係你唔能夠提高人民嘅關注度咧，其實呢樣嘢係對於個 efficacy 係冇幫助。咁所以除咗係個 environment 之外，呢樣嘢點樣可以幫助到個 efficacy？甚至會唔會話其實除咗真係只係將綠色
帶去佢哋中間呢樣嘢嘅實際功用，或者對於佢哋嘅連結性係啲乜嘢嘢。而喺科技而家，我哋每日都有唔同新嘅科技出現嘅時候，究竟呢樣嘢會唔會可以幫助到你去達成綠色再城市呢件事情咧？係啦，咁所以咧，呢個就係一啲下面嘅目標咧，就係大家可以參考，會唔會有一啲嘅可能 overlooked area，你係可以喺個城市上面可以充分利用咧？甚至有啲乜嘢嘅 incentive 可以俾我哋嘅市民去參考，或者會唔會有啲科技其實好簡單就已經可以實現到，而我哋一路都係有一個 missed opportunity 咧？咁呢啲都係只係啲少少嘅參考，一陣間會有更加多嘅例子參考會俾大家，但係可以透過呢幾個可以考慮嘅方向，大家從呢個角度開始 brainstorm，咁就開始先進入我哋 template 需要嘅嘢啦。好，咁啊，而呢一個咧就啱啱所講一啲嘅例子，去幫助大家去思考。咁啊，包括係啲咩咧？譬如我哋啱啱講哦，nature in the city，我哋啱啱又講好多點去做 efficacy 啦，點樣去利用空間啦。咁而譬如有啲咩問題可以幫助大家真係去實際去諗一個方案出嚟咧？例如下面就有3個例子。第一個例子就係講緊 urban design 嘅 strategy，我哋講緊我哋嘅公共空間嘅設計上面嘅策略，有冇啲嘢可以幫助到綠色生活嘅提倡啦？而唔係講緊話我哋要拆咗現有嘅嘢，或者改變現有嘅空間去做。點解會咁樣講咧？就係好多時候咧，喺綠色與公共空間上面咧，大家就覺得只係二擇其一。我哋就希望可以喺呢個比賽面咧，大家會唔會可以諗下，其實會唔會中間可以有個共融點，我哋揾到一個位置係兩者可以並存嘅咧？第二就係會唔會有啲科技係可以幫手去提倡呢個 urban sustainability？第三當然啦，同叮叮有關啦。叮叮甚至其他公共交通工具網絡，佢作為一個公共城市好大嘅持份者，其實有冇嘢可以做到？因為我哋講緊公共空間，大家可能一路會諗地，會諗建築物，但係仲有一個好大嘅持份者就係公共交通工具。會唔會公共交通工具可以作為一個可流動性嘅存在嘅時候，佢有啲咩嘢可以做到？有啲乜嘢佢本身嘅設計或者佢嘅 infrastructure 原來已經可以實現呢件事情？咁所以咧，其實就有3個大方向，或者更加多嘅方向，大家去諗地啦、人啦，或者就係我哋啱啱所講嘅交通工具啦。好，咁啊，真係睇下我哋嘅 proposal 要交啲咩啦。咁就係，譬如首先一定要有一個名字，係可以能夠呈現到大家講緊嘅方案有啲咩。就係可能我哋一望就已經知道你其實提倡緊係一件咩嘅事情，係關於啱啱講嘅地啦、人啦、交通工具咧，定係一個軟件上嘅網絡咧。咁當然最緊要就係一定要有晒大家名字啦，你嘅學校。最同埋咧，就係你參加嘅係中文組定係英文組啦。咁當然有啲細嘅位置就係格式啊、PDF 啊，唔可以 font size 唔可以多幾多啊，或者頁數啊。咁呢啲我相信各位同學能夠自己仔細去觀察同埋參考㗎啦。咁啊，呢個咧就係一版就係 summary 一版，你要講我哋解決緊3個問題。當然你可以用你其他更加好嘅方式去呈現，就係你講緊嘅係邊一個問題，你 target 緊係啱啱所講地啊、人啊、交通工具啊、空間運用啊，你嘅 target audience 邊個係你嘅受惠者，邊個係持份者？另外就係呢樣嘢佢嘅 impact，你點樣去 measure，你嘅 KPI 係點樣喺一版裏面去呈現。咁之後咧就係剛剛嘅 elaboration of 嗰個 problem 啦，就係剛剛一個 executive summary 之後咧，我哋就開始聽你嘅故仔。究竟你覺得呢件事情係一個乜嘢嘅問題方案？而點解你會覺得係值得大家去深思？有咩解決辦法係應該做出嚟啦？你見到嘅一啲嘅可能係一啲本身你而家見到嘅一啲數據，或者係你 observe 到嘅觀察結果。係啦，而呢樣嘢係咪香港嘅咧？定係世界性或者區域性嘅嘢咧？咁一陣間點解我哋會講話係咪區域性嘅嘢咧？因為我哋今次咧係會有區域性嘅總決賽。咁所以如果你揾到一個問題係香港以及區域性都可以應用到或者需要解決嘅咧，就會更加好啦。咁當然啦，你見到最後個 bullet point 寫住 visual presentation is highly preferred，就係因為其實太多字嘅時候咧，對於個評判
去能夠好快掌握你嘅 idea 咧，係好困難嘅。所以如果你能夠用 infographic 或者用一啲圖像去表達你要講嘅問題咧，係會最快能夠捉住大家眼球，同埋最快能夠理解到你想講嘅事情嘅。好啦，咁下一樣講完問題就係講嗰個解決方案，你想點樣去解決？點解你覺得呢個係你覺得係合理嘅解決方法？呢樣嘢喺技術上面點樣處理到？我哋絕對想大家講得越多細節越好，當然喺4個 slide 以內講到，因為大家記住呢個係一個 STEM 嘅 competitions，我哋有好多 mechanical engineering，好多 urban design 嘅專家，大家企坐喺度等緊大家去聽大家嘅諗法，咁所以俾得越多細節越好，但係當然係要精簡同埋精準。咁啊，呢個 idea 係咪創新嘅咧？我哋啱啱有講嗰個創新性其實係加分位嚟嘅。如果你話呢樣嘢係世界性，哦，你第一個提出嚟嘅，咁就更加好。而點解你會諗到咧？點解你 prove 到呢個係你世界上面第一個去講咧？咁呢3個重點，我覺得大家都可以徹底去思考下，喺4版裏面提出你嘅方案。好啦，咁最後我哋點樣去 develop 出嚟咧？呢個意思係乜嘢嘢咧？就係講緊話呢樣嘢，如果個實行性有幾高啦，或者我哋講，如果係香港甚至區域性都需要嘅話，咁其實佢嘅 sustainability，佢嘅持續性，你覺得可以點做？例如 Phase One，佢可以先喺香港做其中一樣嘅方案，係啦。如果呢樣嘢做得好嘅時候，區域性亞洲點樣推行？而亞洲做得好嘅時候，我點樣擴展去呢個世界各地？因為我哋講緊一個 idea 好，佢唔係只係短期嘅方案嚟嘅，佢係應該長期有一個不斷改造性嘅方案。咁如果你有一個 sustainability of the idea，我哋講緊唔係綠色嘅 sustainability，講緊呢個 program 嘅可持續性係能夠一路繼續延長落去，甚至有人可以繼承你成2.0乘3.0 of the idea 咧。呢個 idea 就係一個 good idea 啦，咁所以一版去講呢樣嘢喺未來點樣繼續發酵落去啦。好，咁啊，最後咧就係 Apprentice 仲有一版俾你，如果你仲有更加多嘢想講，捉住呢一版嘅機會，可以俾更加多 supporting material 擺出嚟啦。好，咁啊 proposal 嘅提交咧，我哋都喺我哋嘅網站嗰度可以提交出嚟啦，係啦，咁啱啱你見到左上角嘅就 download proposal template，咁而下面嗰行嘅中間咧就會係 submit the proposal 啦。咁而 go through submission 嘅時候咧，都會有一個 Google 一個 form 俾大家去 go through 啦。咁你撳咗 submit proposal 之後咧，就填一啲基本嘅個人資料，就係剛剛所講嘅學校啦、學校嘅基本資料啦、學校嘅地址啦，邊一個係你嘅 contact person 作為你嘅學校嘅負責幫手同我哋去聯絡嘅老師或者校長。咁啊，所以唔一定要係校長嘅。你可以係老師都冇問題，係啦。咁啊，最緊要佢係需要有一個 school 嘅 email address。咁我哋咧係會 send 一個 email validation 去俾 school 嘅 email address。咁如果佢透過個 school email address 收到之後咧，佢係需要 validate，跟住先可以繼續做下一步嘅。咁所以記住同學仔，如果你要做嘅時候咧，必須同老師係同時間一齊去處理呢件事。咁之後咧就係你嘅 team formations。每一位嘅名字同埋佢嘅級分係咩啦？咁電話都需要俾我哋嘅，因為我哋之後如果大家進入十強，甚至之後其他嘅聯絡咧，我哋係需要聯絡到大家嘅。咁當然我哋嘅主要聯絡嘅人咧，會係老師為主嘅。係啦，咁就會你嘅proposal 名字啦，upload 個 file 啦，again 有一啲嘅名稱命名嘅 format 啦，另外就係佢嗰個大細嘅一個限制，咁大家自己去望一望個 T&C 啦。咁呢度就有一個少少嘅 signature 係需要俾翻老師。我見今日在座都有好多位老師啦，咁所以咧最後都係要再次填翻學校名字啦，你哋嘅 first name and last name，你哋嘅 digital signature 去確認翻係老師去 submit，咁就 OK 噶啦。好，咁之後咧就會係如果大家見到呢個版面，就已經代表你嘅 proposal 係 receive 咗㗎啦。但係有任何問題咧，可以 enquiry@trendplus.net 去揾我哋，係啦。甚至咧，我哋嘅 WhatsApp 咧都係隨時歡迎大家可以去同我哋聯絡有關於任何 submissions 嘅問題。好啦，咁講咗咁耐比賽嘅，我哋講下大家嘅 incentive 就係你哋嘅獎品同埋獎項啦。
咁今年咧，我哋咧就成個嘅比賽規模咧都會大咗，亦都變得區域性咗嘅。咁我哋先講講我哋嘅冠軍獎項先啦。咁中文組、英文組各自都會有冠亞季軍喺熒光幕，大家會見到噶啦。冠軍我哋會有個獎杯，每一位同學有一個證書。另外，我哋今年咧會有一個區域性嘅決賽，就喺新加坡。咁所以咧，冠軍嘅團隊、冠亞季軍嘅團隊咧，都會有3日2夜嘅新加坡交流團，係會去到新加坡。我哋會全資係Hong Kong Land 置地集團咧，係贊助咗大家嘅飛機票，另外大家嘅酒店，所以飛機同埋住宿咧都已經有我哋嘅 supporting partner 去 sponsor 咗大家噶啦。咁另外亦都會有1個月嘅電車車身廣告可以俾學校去使用嘅。咁亞軍同季軍咧就會都有獎杯啦，有個證書啦。同樣地，好似剛剛所講，我哋嘅置地集團咧係會 sponsor 3日2夜嘅新加坡交流團，就係大家嘅機票同埋你哋嘅住宿咧都已經包括咗噶啦。咁當然，我哋都有好多唔同嘅獎項，希望可以鼓勵翻大家或者 recognize 各位嘅 proposal，所以會有最新創新獎、設計獎、匯報獎、社會貢獻獎、持續發展獎、科技實踐獎同埋最受歡迎嘅觀眾喜愛獎。意思係咩咧？因為當然會有好多公眾嘅參與嘅，咁我哋都好希望可以將佢哋嘅聲音，讓到大家見到原來大家嘅 idea 好多公眾都喜愛。咁所以每一個獎項咧，其實都代表唔同我哋剛剛所講我哋嘅評分準則嘅一個反應嚟嘅。咁呢個咧就會係大家見到就係我哋嘅獎項同獎品咧，就係除啱啱所講嘅車身廣告啦，左手邊你哋會見到過去幾年我哋咁多個冠軍學校嘅車身廣告，而我哋呢一個比賽咧，我哋都會有相應嘅媒體報導，俾翻各位嘅入圍甚至係冠軍嘅隊伍咧，都會有一個專屬自己嘅媒體報導。講多少少關於我哋新加坡嘅交流團啦，咁我剛剛所講啦，新加坡嘅呢個交流團咧，其實係喺我哋一個嘅區域性決賽裏面包括咗嘅一件事情嚟嘅。我哋係會透過置地集團咧，我哋去 sponsor 各位出席一個3日2夜嘅交流，包括就係出席南洋理工大學嘅一個 seminar，會係由佢哋嘅 Assistant Dean of School of Science 去同大家講翻關於新加坡嘅 sustainability development 啦。亦都參與置地喺新加坡嗰邊嘅一啲唔同嘅基建，亦都會參與我哋本身總部喺新加坡同 SBS Transit 合作嘅唔同嘅基建啦。同時間亦都會有當地嘅好多行業嘅領袖會同大家去交流，而來回嘅機票同酒店咧已經全資由置地去 support 咗㗎啦。咁當然剛剛所講啦，其實呢個係 part of 我哋嘅比賽入邊，所以大家喺3日2夜裏面咧，其實係會出席喺新加坡當地同新加坡嘅學生去做一個Grand Challenge 嘅Final Competitions，就會係由香港嘅學生同新加坡學生共同去大家 present 各自嘅 idea。咁我哋喺當地咧都會再選出冠亞季軍嘅 idea，而呢個 idea 咧係希望係可以區域性嘅應用係更強，讓到新加坡同埋香港咧可以有更多嘅區域合作空間嘅。咁重要嘅日期可以俾大家望一望啦。咁我哋今日咧briefing 完咗之後啦，咁我哋7月7號咧就會係我哋嘅比賽截止日期，係啦。咁所以由今日5月28號開始咧，大家就可以開始準備。正如剛剛所講，我哋嘅網站就已經馬上上線嘅啦。7月21號就會係我哋嘅 finalist 嘅公佈啦嘅日子，大家可以喺網站上面會見到我哋嘅入圍名單，同時地我哋都會去陸續咁樣去通知大家嘅。9月至到10月嘅時候咧，我哋會中文組及英文組各自咧會有1日嘅師友指導班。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希望大家交咗 proposal 入咗為10強之後咧，我哋亦都希望幫助大家可以更加去優化大家嘅 proposal。所以呢個師友指導大師班咧就會係免費提供俾大家。咁就係9至10月裡面咧，其中咧會有中文組1日、英文組1日嘅。咁11月至12月嘅就會係決賽及頒獎嘅典禮。2026年嘅2月或者3月份嘅時候咧，我哋就會有我哋新加坡嘅3日2夜嘅交流團啦。咁當然啦，剛剛我哋講緊新加坡嘅時候咧，其實大家可能都會有一個諗法，就係去到新加坡嘅時候，我哋嘅語言我哋會點樣嘅咧？咁容許我咧，可能翻去剛剛啱啱新加坡嘅3日2夜嘅細節同大家講多少少。
正如剛剛所講啦，我哋其中嘅一日咧，我哋會係一個比賽嘅日子嚟嘅。咁如大家有認識新加坡咧，佢哋嘅語言咧就主要以國語啦，同埋就係英文為主。咁當然亦都有佢哋本身自己民族語言啦。咁我哋去到嘅時候咧，我哋會用翻大家都共同溝通到嘅語言。咁所以咧，中文組嘅同學仔呢度要留意翻啦。我哋喺香港嘅 presentation，我哋香港嘅 Grand Challenge，我哋會用廣東話去講。OK，咁但係去到新加坡嘅時候咧，我哋會用普通話去作為參賽嘅。咁所以換言之，大家要記住，大家去選擇你哋嘅 teammates 啦，或者你哋去準備你哋嘅 proposal 嘅時候，大家要預備要有用普通話去 presentation 嘅一個空間，係啦，甚至你可以係先完成咗香港區嘅決賽，你進入咗三強之後咧，大家必須要預備自己係要需要用普通話去到新加坡當地去參賽嘅。咁所以咧，呢個就係大家喺做呢一個比賽嘅時候，希望先有呢個心理準備。呢個語言上面係會喺香港以廣東話參賽，去到新加坡我哋以普通話去代表香港參賽嘅。係啦，咁但係當然如果之後有需要更加多嘅細節咧，可以同我哋去講嘅。咁英文組咧就完全冇問題啦，喺香港會用英文去做 presentation 啦，去到新加坡我哋都同人哋會用英文去做個 presentations 嘅。咁啊，截止日期提交最後日期咧，都係2025年嘅7月7號，係啦，2025年7月7號。咁剛剛所講嘅新加坡嘅3日2夜咧，我哋係會包括咗老師嘅隨行嘅，咁所以老師嘅機票啦及住宿咧，我哋都已經感謝置地集團咧，都已經 sponsor 咗大家啦。咁所以喺所有嘅旅費上面咧，唔需要擔心嘅。咁當然，如果譬如學校本身，我哋都聽過係可能有一啲 subsidy 俾同學仔當地嘅使費咧，學校都歡迎可以去做一個咁嘅處理。但係喺個機票以及酒店嗰度咧，Tramplus 咧已經處理咗㗎啦。咁有啲咩問題咧，隨時可以聯絡我哋，或者而家喺個 comment box 嗰度咧可以問我哋嘅。好咁所以我見到個 comment box 咧有幾位老師都有問啦，其實咧就係有嗰個5000蚊嘅工作坊嘅費用係咩意思咧？報名及工作坊其實就係有啲嘅學校或者我哋之前都有試過啲學校希望可以會唔會有啲一日嘅工作坊，可能係一日啊，或者可能只係幾個鐘嘅工作坊，可以去幫助同學仔去修整或者調整佢哋嘅 proposal 咧，我哋係樂意提供嘅。咁所以咧。有一個5000蚊嘅工作坊費用，如果需要嘅話，先需要提交。如果只係報名而唔需要工作坊咧，係絕對唔需要嘅。咁個工作坊咧，例如大概可能係一個2至3個鐘嘅一個網上嘅工作坊，就會係由我哋嘅導師去聽所謂同學仔嘅 prototype 同埋佢哋嘅 proposal，之後咧就會幫佢哋去做一個優化，係啦。咁如果只係比賽咧，係不需要嘅。比賽嘅報名及參加費用係全免嘅，工作坊咧唔係必須要參與嘅一件條件嚟嘅。如果有需要問問題，都可以開麥問啦，或者係喺個 comment box 直接 direct message 都得嘅。我哋而家咧嘅入圍嘅隊伍咧，其實首先就係我哋會喺12月嘅時候，我哋會有香港區決賽，我哋會有10隊嘅 finalist 就會進入中文組及英文組各自10隊，就會進入香港區12月嘅決賽。咁最後上台 present 咧，我哋係有中文組及英文組各自3隊嘅，係啦。咁所以大家會知道個進程就係10進3。最後呢3隊嘅3強咧，都會同時間去到新加坡再做一個決賽。咁去到新加坡咧，就真係會同新加坡嗰度當地咧，就中文組、英文組各自冠亞季軍啦。咁7月7號咧，就淨係交個 proposal 嘅啫，係啦，交個 proposal 就我哋剛剛所講嗰10版嘅 PPT 或者你哋嘅 PDF。咁就可以㗎啦。咁之後咧，我哋先會做咗篩選之後10強，先需要做個 presentation 同埋個 pitching 嘅。咁就希望大家工作量上面咧，都可以因應咁樣去做返個階段性嘅調整。
係啦，都收到好多唔同 comment，明白，希望大部分嘅即係十強嘅隊伍都上台去做個 presentation 啦。咁但係因為始終比賽嘅時間啦，或者都希望能夠將個比賽嘅節奏可以更加明快，所以咧我哋而家今年都仍然係會十強之後咧就會係三強先會上台去做個 presentation 嘅。係啦，因為始終我哋都會中文組及英文組各自會變咗個比賽節奏，希望都可以能夠喺一個好緊湊嘅節奏上面去進行嘅。咁所以而家暫時都係會喺英文組、中文組十強之後咧就會進三強咁樣。咁但係都多謝我哋都收到好多老師嘅 feedback，就係希望其實所有能夠付出過貢獻嘅同學仔都真係有得上去參與。咁但係暫時我哋今年嘅比賽機制都會係十進三嘅形式嘅。好，咁啊，大家如果有其他問題咧，可以隨時 WhatsApp 我哋啦、email 我哋啦，或者打電話俾我哋都冇問題嘅。咁啊，有好多老師咧都應該非常之熟悉我哋噶啦，咁隨時都可以 WhatsApp 我哋啦。咁我哋今日嘅簡介會就會到現在就到此完結啦。咁啊，歡迎大家隨時向我哋提問，亦都好歡迎大家俾更加多嘅意見，我哋點樣去優化或者改善我哋嘅比賽啦。咁啊，再次代表我哋叮叮科創嘅團隊咧，我哋多謝大家今日嘅參與，亦都多謝大家過去2年同埋今年嘅支持。希望今年我可以喺12月另外喺新加坡見到大家，多謝大家。